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翻嚟我哋呢個 channel。估唔到我呢個小小嘅 channel 都有 views 啊，真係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啊！今日我去咗荃灣南豐中心2樓夾公仔。今日呢，我 partner 唔喺度啊，所以呢，一隻手揸機，一隻手夾公仔，真係好唔容易啊！所以今日前大部分嘅片段呢，都係震下，真係好多謝大家包容睇埋落去啊！呢一部機呢，我見到好滿貨啊，雖然有個小山谷做擋啦，但都值得可以試下，因為呢，我想夾前面嗰隻烏沙基衣上，咁所以呢，我就試下拉一拉後面嗰啲做補位先。咁多得後面嗰隻東京鐵塔烏沙基夠高啊，所以呢度可以做到一個完美嘅補位，咁所以我就可以直夾前面嗰個套衣上啦。咁去到呢個位呢，就可以試下夾烏沙基嘅下半身，因為佢嘅下半身呢比較輕啊，可以做到脫爪嘅效果，咁就出貨噶啦。試唔試埋呢隻好呢？但呢隻冇嘢撩，好似有啲難。之後呢，就想試下可唔可以出埋呢隻東京鐵塔嘅烏沙基，但因為後面呢有個窿啊，咁唔想再補錢去補位，所以就放棄咗啦。鏡頭一轉，都繼續係南豐中心2樓啊！見到有一間呢有 BB 版嘅蠟筆小新，都幾得意，就試下嘅。不過呢係出貨失敗㗎，因為呢佢實在太多空檔啦，又拉唔到補位喎。都諗住試下靠下佢隨機補夾啦，不過呢件事冇發生到，所以大家唯有睇下我嘅拉貨過程啦。其實去到呢個位呢，好似已經係最有機會噶啦。但係呢，真係諗唔到有咩方法可以令佢向前傾，就只好用2個夾試下啦。如果大家有咩意見都可以話俾我聽，我下次又試下你哋嘅技巧先。呢度係長沙灣天悅廣場2樓，淹沒喺 card game 裏面嘅夾公仔鋪。呢個台呢，我都玩咗幾次噶啦，佢啲 card 呢都堆得幾滿喺洞口嘅，所以每次呢都夾翻幾沓嚟玩下。我自己都有儲開 PTC GD card 嘅，咁所以有 AR 卡呢我都會收藏。
咁呢部機呢，你都可以睇到，可以話唔係用夾嘅，而係用佢嘅爪呢推落去啲卡度。呢張25週年嘅蓋歐卡勁靚啊，所以收藏咗啦。今次條片去到呢度啦，大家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comment 啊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